so-called 博士咧，我哋一啲都唔博嘅，我哋係雜士嚟嘅。其實係我哋學嘅係專到一個點度咧，同其他人根本就溝通唔到噶啦。自己會成日都提醒自己，其實我識嘅嘢真係好少啊。細個已經係中意睇嗰啲10萬個為什麼啊。咁我有一個幾恐怖嘅癖好，就係其實我好中意考試嗰個感覺㗎，即係可以2、3日唔瞓覺嘅，我係 keep 咗一個好亢奮嘅狀態去讀書啦。22歲喺 Poly 畢業啦，當時畢業嘅時候 GPA 就3.98咯。點解可以 Bachelor 直接跳上去 PhD？ 成績一定起碼有 First Honour 畢業，你先有機會做呢個超級啦。就係有一個新加坡嘅教授啦，咁當時佢係校監嚟㗎已經，佢就直情飛咗我過去了解佢哋實驗室啊，了解佢哋做緊嘅 research project， 最後仲幫埋我交學費。其實有時去一啲場合咧，咁就咁上下就可以交換張卡片啦，咁佢哋就會見到我個 title 啦，咁跟住突然之間就會面色變，哇！原來你博士嚟㗎，跟住咧就開始會拋一啲英文好複雜嘅 terms 啊，即係又講哦，其實我自己都做過啲 research 㗎咁。PhD 呢個身份咧，有時人哋會覺得高不成低不就嘅，即係你咁高學歷嘅冇理由請你去做啲好 old school 嘅工作，咁但係你個學歷咁高，係咪真係有啲咁嘅嘢去俾你做咧？普遍嘅社會都會覺得你高學歷就應該揾翻咁上下嘅錢，平均係5、6萬一個月，屋企人我照顧到。咁另外做緊啲自己好中意做嘅嘢啦，就包括去創業啦，去即係可以好輕鬆地有時去客串下去教下書啦。千祈唔好諗住你要揾一個點樣嘅收入，所以就去讀書，因為讀書一來係一個金錢同埋時間嘅投資，時間其實係好寶貴。其實我有一個男朋友，佢讀書讀到中五啫，都好早就投身社會做嘢。我覺得嗰啲工作嘅經驗絕對不比讀 PhD 低微，絕對唔係咯。職場上嘅嘢，或者有啲人脈啊，我會揾佢接觸嘅嘢，真係啲生活化啲嘅嘢，係即係開闊到我眼界。其實我完全冇一個感覺係，點解會唔會爭得好遠？好中意一齊做一啲狗仔啊嘅義工啊，咁所以喺個義工嘅場合根本就冇分高下嘅。咁嗰陣時一介紹嗰陣時已經知道佢係一個博士生啦，咁首先覺得佢好叻嘅。咁我社會上大學大嘅，17歲讀完 Form 5出嚟。如果單就係講學歷嘅話，唔襯啦，我都明嘅。咁但係好多時候配唔配唔係就係睇單一條件㗎嘛，係咪先？有啲朋友啦，可能覺得就係，咦，喂，你執到寶喎，哇，喺婚姻甚至講緊感情上面，唔係講緊一啲學歷上面嘅門當戶對就行得遠㗎嘛。中意一個人就係中意一個人咯，我唔係中意佢學歷咯。初頭媽咪都會有啲唔睇好嘅，即係話：哎呀，呢個男仔佢會唔會自卑啊？佢會唔會照顧唔到你啊？而家媽咪同佢嘅關係甚至好過我同我媽咪嘅。我覺得學歷完全唔係界定一個人或者佢嘅性格啊、心地嘅一個指標咯。嘥咗你嘅學歷呢句嘢咧，係我長期都聽到嘅。基本上我做啲乜咧，啲人都覺得會嘥咗我嘅學歷嘅，唔知點解。即係我真係唔知佢哋覺得我應該做啲咩先至可以 pair 個學歷。千祈唔好標籤咗我哋應該要做到啲乜，應該揾幾多，應該嘅性格係點咯。我諗即係最後都係會做翻自己行自己想行嘅路咯。Google Play 2018年最受歡迎應用程式嗱，如果你都中意蘋果動新聞呢個 app 咧，快啲嚟投票啊！11月26號就截止㗎啦。